你自己揾我哋嗰個刮痧板咧，得閒坐喺度咧，慢慢撳翻膝蓋上面有幾個穴位咧，然後咧慢慢刮翻佢咧，佢會復原翻晒自己完整嘅。當然我哋嗰個瑞士機咧就係更加強大，瑞士機剩翻10部8部都唔想賣，因為你啲小事唔好用嗰部瑞士機，咁你自己慢慢整翻佢，因為我買一部冇一部嘛。咁啊，你慢慢揾隻手指用畫嗰個咒字喺度，即係一路練我哋嗰個咒，跟住咧然後慢慢搭翻佢。唔使用鐵打咒，你可以用我泉水嚟刮得嘅，佢會帶翻通佢行翻去。另外咧就係你講話你起步啊行翻嗰啲咧，係開始你恢復翻功能咧，慢慢就一路要好大嘅感覺，但呢個好小事嚟嘅。但最重要話俾你聽，我哋點解突然間會單咗咧？好多人唔知道嗱，我上次咧就俾咗3種力大家睇嘅，一種咧就隱蔽啲嘅力啦，一種咧就宇宙嘅離心力啦，一種咧就係化解咗地心吸力嘅，即係我擺個火機度可以咁化解。但係嗰啲2種力及埋嚟行咧，一般人唔識行嘅。同埋我哋個錯覺咧就係話，你唔相信你自己係浮喺度嘅，如果你坐喺度。每一個人無論佢企喺度行路咧、坐喺度咧，你其實你係浮喺度嘅喎。如果唔係咧，你就唔會話喺個月球度咧會漂浮嘅嘛，你明唔明啊？你企喺度坐到係個地心吸力整蠱你嘅啫，實際你浮喺度嘅喎。點解佢會浮喺度咧？因為你個人體結構咁多個原子嘅組織咧，每個空間有水分有空氣喺度㗎嘛，佢係浮起咗嚟㗎。你唔想，如果你真係成個重量咁重坐落，你個攞皮係一陣間痛到撲街㗎，都要成得咁重啊！係嘛？即係而家你坐到你個支點嗰個支點係好細嘅啫嘛，範圍係承到咁重你嘅體能嗰個體重㗎，啱唔啱啊？即係話咧，你係浮緊喺度嘅，係但你唔知嘅。好啦，你可以問一個嘢，點解我哋因為基於呢個理論咧，我哋先能夠打坐可以升起。如果佢唔係有呢個結構咧，你打坐唔會升起。你何來會升得起啫？你嗰一個好似我哋人體全部都構鐵咁樣，一個真係全部係100%嘅物質性嘅結構性嘅物質，咁你點會升起啫？係逆反咗，所以嗰啲人講話嗰第二功能啊，佢搞神秘咧，就佢哋當咗係一個實體升起，佢搞錯。其實你人本身就係懸浮喺個宇宙度，同埋個地球，地球冇嘢成㗎嘛。你地球有冇嘢承住個地球冇㗎嘛？佢都係懸浮喺空間㗎。咁我哋只不過俾個地心吸力咧，錯覺咗，你以為有重量咧係定咗喺度啊嘛。實際我哋而家坐喺度咧係懸浮緊嘅，整個原子結構咧係冇黐埋嘅，係有水分有空間咧係一座粒座粒浮咗喺度嘅。所以咧佢呢個咁嘅人體結構咧，我哋先至有能力咧。係可以打坐，可以練到升氣。喺我回顧先嚇，因為太耐啊，唔記得咁多嘢。喺英國曾經有個記載，你上大百科全書睇查到嘅。佢30幾歲死個人，佢由出世咧，佢就係懸浮喺空間嘅，知唔知啊？有冇人睇過呢段掌故啊？你哋上網鋪翻上嚟，喺大百科全書有記載嘅英國，佢由出世。識行路之後呢個人咧就懸浮喺空間生活嘅，到30幾歲死咗。好啦，呢個力嚟自邊度咧？而家你哋翻去試到嘅，你嗰個綁企喺度，你個意念咧個腳踭趌起，個綁跌嘅，
即係你腳趾冇離開個磅，即係你嘅重量咧應該仍然係喺個磅度嘅，但係你個意念咧個腳踭一趌起咧，個磅就跌㗎啦，跌晒㗎，跌到零嘅。即係話，如果你將你嗰個心靈嘅力咧係控制到你呢個懸浮身體對沖咗嗰個地心吸力咧，你就升起嘅。但你唔相，第一你意念上唔信你自己會升起啦，因為我哋嗰個宇宙嗰個習性嘅力咧係好大喺個觀念上，你個觀念有咧，即係譬如我哋應該過到牆喎，你唔好當講笑喎。人可以穿過牆喎，你唔會信㗎嘛，因為你唔信咧你就唔會發生嘅。即係睇個網友問我，佢唔信自己神，我拗晒頭，因為你唔信你係神啊嘛，咁你何來有神嘅力咧？我哋有幾在嘅喎，真係有人喺房度練下，佢鎖埋一道門，倒鎖咗喺後邊，倒鎖唔俾人干擾佢，佢修持一個波州三門，佢練到嗰境界。到佢醒嗰時，咦？點解喺屋外嘅屋外之後撲街啦？入邊鎖咗冇辦法開翻道門，係好神奇嘅世界，嗰個另外一道空間嚟嘅。但我哋唔可以追求呢啲都幫唔到世界。點解我咁多年法我都唔去追求啲法術咧？特別搞呢啲嘢咧，因為我幫唔到個世界。而家世界人嘅問題咧係正確嘅知識要提高。